韓國9人男子組合 SEA 帝國之子前嗰排喺香港夜遊山頂，成員盡顯親民搞笑嘅真性情，過程由明報獨家影低，我哋一齊睇下佢哋有幾可愛。啱啱喺纜車度坐定定，童俊就發揮搞笑本色，扮到好似搭過山車咁左搖右擺，令到坐喺佢身邊嘅泰憲同埋坐喺佢後邊嘅光熙都玩埋一份噃。俗語話3個女人一個墟，9個人嘅帝國之子亦都不遑多讓噃。坐纜車上山頂嘅時候，成個車廂都哇哇聲，睇到興起嘅時候就突然企起身，唔單止拎手機影低風景，當成員大嗌拍手，全體就熱烈鼓掌，好開心噃。呢一個山頂之旅主要嘅行程當然係參觀蠟像館啦。佢哋一進場就好好奇咁左望右望，指東指西。除咗睇蠟像，佢哋仲走到去館入邊嘅驚嚇體驗設施入邊測試膽量。唔好睇佢哋入場嘅時候咁鎮定喎，其實事後佢哋大嗌好驚啊！不過最令佢哋感到興奮嘅，一定係睇到劉德華嘅蠟像。佢哋一睇到華仔嘅蠟像，就摸住華仔嘅心口。SEA另外做訪問嘅時候就解釋咗點解空襲華仔。네,有心跳咁啊！ 달에는 이제 옛날 인형이랑 다르게 가슴이 뛰더라고요. 살아있으신 것 같아요. 好似真係一個真人咁活着嘅真人咁啊，個感覺好犀利啊！我覺得。